Hello，welcome to my channel， 歡迎大家啦，又翻到嚟楊浩 up。咁今日我 up to 啲乜嘢咧？咁就我諗大家都見到個標題啦，又係深夜閒聊啦。都係諗住 one take 啦。不過咧今日咧可能咧大家就會見到我呢一個畫面咧就好似有啲唔同咗噶嘛。終於啦打橫啦，真係要試一試，因為咧我就買咗支燈，甚至係買咗個架。咁就睇下你會唔會拍出嚟嘅效果咧，就會更加好啦。咁去到片尾咧，我先同大家 share 啦。咁究竟我去咗邊度買啦？跟住然後咧，個老闆娘咧亦都好即刻問我係唔係拍片嘅 KOL 嚟嘅。咁我就話其實我啱啱初階段嘅陣，連燈啊所有嘢都未準備好啊，所以跟住佢就即刻咧就問我係乜嘢賬號，跟住就話 follow 我啦，好多謝佢，好開心。咁即刻咧就令到我咧快啲好有呢個好澎湃嘅心啊！即刻拍啦咁樣啦。不過我都沉澱咗幾日啦，決定咧去做呢一個女主角嘅我哋今集嘅深夜閒聊。咁佢就係阿 Sa 啦，蔡卓妍。我諗大家都好熟悉佢係Twins 嘅組合啦。阿 Sa 阿嬌啦，咁佢全名就係sorry 唔係鐘欣桐，鐘欣桐係佢個拍檔。而我今日所講嘅咧就係女主角咧就係蔡卓妍。阿 Sa 啦，廣為人識㗎啦。不過咧，可能大家咧就未必完全地熟悉咧，究竟佢嘅愛情啦嘅心路歷程啦。我今日咧同大家咧一咧去分析啦，因為咧佢已經咧就喺應該係上個星期嘅事嚟㗎啦，佢已經認愛啦，佢就同健身教練啦，咁就已經拍拖啦。咁喺呢度咧就非常之恭喜佢，係啦。咁恭喜佢之前咧，咁我哋都可以了解下咧，究竟阿 Sa 咧佢本身咧喺佢嗰個感情狀況上邊咧，究竟係點樣經歷過嚟嘅咧？咁同埋咧，甚至佢一啲唔放棄嘅精神咧，咁我就想喺呢度同大家好即係都係好 casual 咁樣去傾偈啦。翻查咗資料啦，其實咧阿 Sa 咧佢嘅感情嘅時間線咧就係每一個男朋友咧都係幾年咁樣嘅。其實就大約5-6年啦，5-6年左右啦。為人之熟悉嘅咧就係佢就曾經第一段感情啦。之前嗰啲拍拖可能佢都冇公開嘅，真正公開咧，我諗係已經追溯到咧去鄭中基啊。鄭中基咧就已經係其實佢哋嘅感情裡面咧就係結咗婚啦，佢哋維持咗6年左右嘅一個感情嘅。之後咧就公開地離婚啦，係啦，離婚啦。呢個故事嘅細節咧，我就唔一盡錄啦。不過咧，就希望大家咧都知道佢嘅感情時間線咧，佢係曾經結過婚，係同鄭中基嘅。而家鄭中基都結咗婚啦，好似再離婚啦，係嘛？我冇再仔細去揾其他資料啦。第二段感情咧，佢就同William 陳偉霆，我諗大家都會一定聽過呢個名啦。香港咧可能咧大家成日改咗個花名俾佢嘅，叫做的士陳，係啦，因為佢以前咧就曾經推出咗一首歌曲咧，佢就叫 Taxi。後來咧我諗喺香港咧，大家都唔容易地好少出席一啲公開場合嘅。喺國內嗰方面咧，就係屬於好火啊，係啦，爆紅咗嘅。時至今日，我記得我對上再望一望啲片咧，就係都有提過佢係俾意大利去到意大利嘅 fans 咧都認識佢，係啦。呢啲佢有幾紅嘅細節咧，我就唔一盡錄啦。佢哋拍拖咧就拍拖咗5年嘅，係屬於一個姊弟戀嚟嘅。不過咧個年齡差距只不過係3年，係啦，都係和平分手嘅。當中咧就冇話涉及咩第三者各樣嘅嘢。去到大約近代啲嘅嘢啦，2020年啦，去到2025年啦。6年嘅時間咧就同富三代咁就石恒聰係啦，咁就拍拖。呢一個係我諗佢嘅財政狀況嘅，其實應該咁講，鄭中基都係當時都係有少少家底啊，名氣啊。陳偉霆咧當時咧就係以一個都係屬於經過打拼嘅個階段，未真正咧係完全地係爆紅出嚟嘅。不過佢已經有知名度噶啦。石恒聰咧就係一個富三代啦，佢所以佢哋拍拖，有冇話得到好多人嘅祝福咧？就冇特別地好高調啊。應該咁講，佢哋成段嗰段感情係維持咗6年嘅，係啦。之後咧佢就時至今日啦，佢已經係認愛啦，佢同林俊賢啦呢個健身教練咧就拍拖，而且咧係都承認咗啦，甚至係叫媒體咧可以刪除咗緋聞呢個字啦，係正式咧佢哋已經係公開呢個戀人關係啦。
咁就輕輕咧用咗都3-4分鐘咧去概括咗咧佢成段心路歷程啦。咁佢同個咩人去拍拖啦。咁其實我都會放翻少少之前我講嘅嘢咧，擺咗呢個圖咧喺呢個位置。我諗喺日後咧，我個所有嘅一啲重要嘅 information 啊，或者一啲reference 嘅參考圖咧，我會擺喺呢個位啦。因為呢一個咧就係我屋企嘅位置嚟嘅。其實不過呢一個咧就我諗大家都見到係調味架嚟嘅。咁就我唔知點解要放喺呢度。咁就呢個可以用一作用一個放圖片嘅位係啦。咁翻嚟啦。咁其實點解又要講阿 Sa？ 咁佢究竟點解值得我哋觀眾咧？甚至我點解會開一個 topic 放佢嘅咧？其實我覺得佢一種咧好堅毅嘅精神嘅。其實阿 Sa， 我覺得佢係無論佢嘅事業上啦，同埋佢嘅工作上啦，所謂事業即係工作啦，佢都係比較堅韌嘅一群嚟嘅。我發覺即係譬如即係遇到嘅困難啊，看似如果你翻查資料，其實 Twins 啦，佢哋都經歷咗好多唔同大小小嘅嘢啦。咁冇真正拆夥嘅係佢嘅拍檔咧，曾經咧就喺我諗大家都好知道啦，喺好多年前嘅時候，大約 around 係咪一年係啦，咁就阿嬌咧就發生咗一個風波啦，係啦，一個風波事件啦，就都幾影響到佢哋本身嘅組合啦，甚至佢嘅個人發展嘅。不過時至今日咧，2026年咧，佢哋雙咧都喺近日咧一個活動嘅上面咧都展現咗佢哋嘅一個團隊精神啦，甚至係即係 come back 啊，所有嘢都好 smooth 係咪啊？即係就算佢出席一個喜茶嗰個公開場合，咁應愛啦，係啦，咁甚至阿嬌咧又會狀態係咪嗰個俾媒體稱啊大勇啊，因為佢又瘦翻係嘛，咁佢哋又好笑啦，啲網友就話肥肥瘦瘦啦，但係咧個顏值咧始終都冇變過，咁翻嚟啦，其實就係講緊佢不放棄嘅精神咧，就令到佢咧無論係離過婚啦，跟住再去揾一個相對都係娛樂圈嘅朋友，就係陳偉霆啦，去拍拖啦6年啦，咁之後就再拍拖咧，我都展現到咧，其實佢係一個幾獨立嘅一個女性啦，佢唔係會一個放棄咁容易放棄嘅一個女藝人嚟嘅，咁所以我對佢咧其實都咁多年以嚟啦，我覺得佢都係一個幾好嘅一個標誌性嘅一個icon 嚟，我覺得佢係咁，所以咧可以好值得我哋去借鏡嘅地方咧，就係咧我哋點樣去唔放棄地，就算我哋即係可能曾經啦未必遇到一啲好啱嘅人嘅，或者係有好多時女性可能會因此而放棄啦，甚至係氣餒啦。但係佢呢一種精神咧，就幾值得我哋去借鑑。所以我都想開呢個話題咧，究竟點解阿 Sa 有呢一種不屈不撓嘅一種精神嘅？咁其實就簡單啲講，就係佢嗰個character 嗰個性格 personality 咧，其實我覺得佢都係幾開心嘅。即係譬如我其實去諗呢個題目之前咧，其實我就諗埋咧，究竟我其實應該咧送一啲乜嘢嘅歌曲啦，係可以即係代表到佢，因為佢都係比較一個我覺得俗稱佢一個3個字嘅開心果，係啊，即係佢盡量喺個鏡頭面前咧，無論佢排舞，甚至拍戲好多方面嘅一啲工作咧，其實你都發現佢咧冇乜怨言嘅。佢接到工作咧，佢真會好幾盡力。去完成佢嘅工作嘅，咁其實我覺得唔單單係佢嘅，甚至佢嘅拍檔咧，其實遇到咗應該咁講，以前嘅風波咧，而家依然可以喺個娛樂圈度嘅生態裏面去繼續咁 run 嘅話，除咗佢公司都真係講真嚇，都幾俾機會藝人嘅，係啦，除咗係我哋好熟悉嘅天后容祖兒之外啦，咁其實泳兒都係喺佢哋裡面嘅界別裏面，其實都係一個差唔多時間嘅，講真啦，都係。唔放棄地啦，喺個娛樂圈不斷咁樣 run 緊，咁甚至上2026年1月1號啦，咁其實泳兒啦，佢都終於啦，即係都得到叱咤嘅一個獎項係10大嘅，係啦。咁對上嗰年我記得好似都有一首歌，佢係曾經得獎過，甚至係可以去到女歌手嘅界別，佢亦都係從來都冇放棄嘅，係啊。咁其他呢啲藝人我哋就遲啲再講啦，我哋 focus 翻阿 Sa 先。咁其實佢嘅事業啦，咁大家都有目共睹，喺無論佢哋音樂事業啦、開演唱會啦，甚至係電影方面，佢拍咗好多套啦。咁喺唔同嘅地方都會得到個影后呢個殊榮嘅。咁雖然喺香港裡面佢就冇得到一個最佳女主角嘅所謂香港電影金像獎裡面得到呢個殊榮，不過佢就我發現即係我媒體佢所說咧就係
就算佢得唔到獎項啦，佢依然都會繼續咁樣去run 佢嘅事業啦。咁啊呢一樣嘢其實都好值得我哋借鑑。咁同時咧，佢亦都冇去放棄咧佢去揾男朋友呢一個所謂係咪啊初心啊嘛。咁其實可能我覺得佢嘅內心咧，始終都會覺得無論有事業都好啦，其實拍拖都可以有一個好好嘅扶持啦，甚至支持佢去繼續去佢嘅生活啦。因為講真拍拖係真係開心嘅。如果真係有個人可以陪住你去應付你每一日嘅一啲生活啊，甚至係 share 啊，咁就其實成個生活啊，坦白講都會係甜酸苦辣樣樣齊啊，係啊，即係如果真係拍拖嘅話，咁甚至啦佢都我發覺咗，即係根據媒體所述啦，佢都其實好坦白講，如果係去到呢個鐘數啦，即係所謂嘅歲數啊，係啦，都大約已經係40多嘅年紀嘅時候，其實好多時咧女性咧都未必咧就係即係再揾伴侶，因為始終個年紀都會有翻咁上下啦，都唔希望自己揾錯啦，甚至係唔想再嘗試，不相信男人。咁但係佢就見到佢呢一種精神啦，係啦，咁所以咁當然啦，嗰個伴侶啦方面咧，其實就係大約佢就係月入啦10萬蚊嘅，咁同佢本身自己所揾錢賺錢嘅能力咧係自然不同嘅，係啦，咁不過就我覺得佢已經係豁出去啦，即係唔會再理世人啊，甚至媒體啊點樣去睇咧，因為其實講真，如果真係揾翻一個完全同佢嗰個賺錢嘅能力一模一樣嘅男士咧，簡直係天方夜譚啊！點解咧？因為通常咧，如果真係有所謂嘅身家嘅啲男性嘅話咧，其實揀伴侶嘅要求咧，相對上嚟講啊，我諗都係比較年輕，係咪青春係啦？咁佢亦都知道咧，自己可能如果喺呢個鋪上面咧，真係冇辦法啦，去揾到完全匹配嘅對象咧。不如反而咧，其實揾一啲真係真愛啦，係啦，即係真自己中意嘅。咁如果倘若個所謂啦嚇，其實細佢10年嘅啫，其實都唔係話好大，唔係好細嘅30零歲咯。又中意自己喎，即係男方又中意阿 Sa 嘅喎，咁點解又唔試下咧？係咪？咁其實又冇壞嘅，人一世物一世係咪啊？咁佢都所講啦，喺媒體所講就係講緊話中意咪做咯。其實講真，我哋而家聽日都唔知聽日事啦，即係今日唔知聽日事啊。其實真係個世界咧都越嚟越快啊，係啊，行得越嚟越快，佢自己嘅時間越嚟越快啦，係咪？而家都大約40幾歲咁啊，5年啦，咁都50啦，係嘛？咁即係無謂地再去諗咁多嘢，其實已經可能已經拍咗噶啦，已經開心咗噶啦，係啦，最緊要就 enjoy the moment，咁即係有愛啊，固之然 very perfect 啦，係啦。咁容祖兒方面咧，其實就大家非常之熟悉嘅話，即係點解要講到容祖兒咧？因為佢哋係好朋友嚟㗎嘛，唔多唔少都會share 下啲經驗啦。究竟係阿祖兒你咁勤力去對於你嘅演藝工作，咁究竟你幾時會拍拖啊？因為通常啲媒體都會問㗎嘛，咁佢自己梗係同你耍下太極㗎啦，咁揾下咯，揾下介紹咯，有冇啲健身教練啊？咁照晒咁樣。咁其實我覺得佢都係一個開心果嚟嘅，另一個開心果嚟嘅。咁揾到伴侶啊，佢自己去其實佢同自己交代嘅啫，唔需要同我哋交代嘅。咁如果揾到啊，固之然好啦；揾唔到嘅，我覺得都係繼續咁樣去拼佢演藝事業，同埋好似話可能想挑戰啟德，跟住甚至有啲網友咧都會話幾時開啊？好似好掛住佢把聲啊咁樣。哇！坦白講，其實 Joey 咧，我就覺得佢喺國內再發展啊嘛，即係之前啊，而家如果真係再開嘅話，咁當然我覺得都好多觀眾會期待啦。咁不過咧，其實講真咧，佢個生活都幾攰嘅，即係佢都好拼咯佢嘅事業。咁一開演唱會咧，其實佢把聲咧都講真都唔係幾 handle 到喎，係啦。雖然把聲係真係好靚，唱歌真係講真係100分㗎啦，係啦。咁即係其實我想再講高啲添，唔係100分。咁不過即係我覺得佢適當嘅休息咧，再加佢真係有演唱會嘅，都係一件值得佢開心嘅事嚟嘅。咁阿 Sa 就講完啦。咁其實就最主要都係想恭喜佢啦，同埋好欣賞佢不放棄嘅精神，令到咧我哋個廣大嘅觀眾啦，女性甚至男性都好啦。如果你真係痛過，甚至係離過婚嘅話，咁如果真係遇到自己嘅一啲心儀嘅伴侶嘅話，真係去試咯。咁當然啦，你要用你自己嘅感受、感覺去 feel 下你同呢個人係咪適合嘅。如果真係適合嘅，甚至係姊弟戀嘅10年嘅時間嘅，咁其實即係相差10年嘅時間，係咪一個問題咧？講真，可能未必真係一個問題嘅，可能係真係好中意你，好欣賞你。有啲小鮮肉啦，所謂小鮮肉啦，都好中意姐姐噶嘛，係咪？咁講完之後咧，講下後話啦。咁今日咧，其實我就片尾噶啦，而家呢個片尾噶啦，因為我哋唔再講阿 Sa 噶啦。咁講下我自己啦。咁其實都拍片咧，都大約已經去到差唔多年尾，唔係月尾啦，所以唔係講到年。
講到月尾啦，即係呢個心路歷程咧，我自己都想剖白下究竟係咩回事。咁啊，原來咧，因為我自己係返緊一份正職嘅，我係一份full time 嘅一個工作嘅。咁詳細咧，我就其實我應該會拍一條片嘅。咁啊，因為我以前咧就我諗大家都知啦，我做化妝嘅。咁而家咧，其實我就轉咗幾年嘅一個辦公室嘅一個工作嚟。咁其實係我一路以嚟都非常之想行嘅一條路嚟嘅，係啦。咁就而家同一時間啦，我係星期一至五咧都要返工啦。咁啊，星期六日咧先有機會咧係出到片嘅。咁我都想同大家宣佈下一樣嘢先，就係咧每逢星期日啦，我都想俾自己嘅 target 就係星期日啦嘅10點鐘咧，我就會 upload 咧至少咧就一段片。咁就希望同大家真係多啲去不同嘅一啲互動啦，甚至係你都知啦 YouTube 咧，其實如果你耐冇放啦，甚至可能啲觀眾咧都會覺得呢個頻道唔再 run 落去。咁雖然啱啱開始，不過我都覺得呢有啲 rules 咧係要俾自己咧去緊守住嘅，係啦。咁希望大家去知道我呢個宣佈咧，咁就會容易啲去掌握到咧究竟我啲片究竟係幾時去發放啦。咁另外咧有個老闆娘啦，佢就 follow 咗我啦。其實我就去嗰度咧就買燈同埋買個架㗎。咁其實都係喺葵芳嗰度喎，葵芳新都會隔離，即係葵港嗰度咯。我諗大家好多而家叫咩啊 Gen Z 啊，係咪啊 Gen Z 係咪？佢好多全部都去葵港嗰度掃街係咪啊？其實真係好墟冚，不過冷氣唔夠，好多小店就喺嗰度開咗，咁就嘢食啊買嘢啊，同埋當然啲店咧係真係 run 得好點講啊？突然間又唔見咗個鋪頭，突然間又開啊！其實都比較點講啊，係車輪轉少少㗎。你會發現啲鋪頭又轉嚟轉去咁樣咯。咁除咗老闆娘得到老闆娘鼓勵之外咧，佢又問我啦，你拍咩㗎？咁其實我就話咧，我係拍嗰啲美妝啊。咁但係其實我係出咗一段片嘅啫，就係上一段啊。如果你大家未睇咧，就睇翻呢一段，就係叫做美肌啊，係啦，美肌啊。咁美妝咧，其實我遲都 post 唔到嘅原因就係因為咧，其實我就想剪得靚啲，甚至啲 product 嗰啲咧，我都想進錄多少少嘅，係啦。喺我未出美妝之前咧，我就想同大家咧講一講咧。我喺葵港嗰度咧就見到一間咧叫做，其實我都唔係好記得個名啊，但係我 IG 嗰度咧就 post 咗咧，佢叫做長跑美妝。呢個網名咧都改得幾好嘅，長跑喎。你諗下即係永遠都喺大家嘅視野裏面喎，係嘛？其實佢簡單嚟講咧，呢間鋪頭啊，我又覺得咧，佢選址幾靚㗎，係啊，喺個幾開揚嘅地方咧嗰度選址啦。咁甚至咧，佢哋其實係賣緊一啲咧所謂國大嘅品牌啦，即係比較精要啲嘅一啲product 咧。我以前咧其實成日都想試嗰啲咧，我就買唔到咧。我就喺嗰度見到喎，係啊，同埋個價格咧係非常之相宜。點解咧？因為係拆件裝咁樣佢售賣嘅，即係例如嗰啲我之前講過Estée Lauder 嗰個精華咧Advanced Night Repair 嗰個咧，佢其實咧會拆開咁樣賣㗎，好似一 set 咁樣咯。咁百幾蚊嘅啫，百幾蚊。咁當然佢個標數相對嚟講係少啲啦。其實咧就係我想推薦俾大家就係咧，如果你哋真係有一啲product 真係想試咧，又唔敢去DFS 啊、連卡佛啊、Sogo 啊各樣嗰啲咧。你唔敢去試，或者你覺得哇幾百蚊買一樣嘢喎，好似好貴喎咁樣，咁點算咧？其實入面咧可能會搜羅到咧你想要嘅嘢。咁呢個我就都幾推介大家可以去試下行啦。咁 and then 咧就係咧我買咗呢一個咧，其實係咪又要咁樣嘅？係咪通常咧咁？係要咁 Cadipo 嘅一個粉底嚟㗎，粉底霜嚟㗎。咁其實咧我就冇特別揾咧佢嗰個係咩嚟嘅？因為咧其實 Cadipo 嘅話咧，我講真啊，坦白講咧，其實我對佢個 product 都幾有信心。雖然咧我嘅 skincare 咧就冇試過佢嘅品牌啦，但係咧佢就其實都幾出名㗎，就關於係譬如 Shiseido 嘅。着 advance 嘅一個品牌咯，咁所以咧，如果倘若咧我真係 mature 啲嘅話咧，講真啊，我係真係一定會試呢個 brand 嘅一啲skincare 啦 make up 嘅。咁而家好彩咧 make up 咧，其實我用一個好相宜嘅價錢咧，就已經買到一個粉底霜。咁我就其實遲啲會試啦。咁不如如果詳情咧真係覺得好正咧，我就會同大家 share 咯。咁輕輕咧再揭埋呢個包裝，咁佢都幾靚嘅。你睇下佢嘅 sample 都咁靚，係咪啊 ？sample 都咁靚。咁再有個粉底霜嘅，因為佢係咁，所以咧佢係揭開咗咧就會係咁嘅形狀咯。不過相對嚟講，我諗就用個 pop
或者用個手，咁當然 hygiene 啊，手一定要乾淨咧，地印翻喺一啲需要借嘅地方咯。我都幾有信心嘅對呢一個，因為我其實之前咧我諗個口碑都唔錯，但係相對嚟講，如果你查翻個價格咧，一定係高嘅，即係一支咁樣買啊。咁而家有個 sample 我開心，咁希望咧，如果試到嗰個效果好嘅話咧，我就話俾大家知啦。咁呢一段片咧，其實我就冇諗住咁長嘅，真係廿幾分鐘啊。本身諗住即係15分鐘至廿幾分鐘，咁我就希望喺25分鐘裏面咧，就有完成咗我個片啦。咁再除咗係推介翻我有另外可能會拍化妝片之外咧，咁大家都記得啦，深夜行嚟之後咧，其實就會有深夜 K 歌嘅，咁我就會揀選翻一首歌咧，係非常之適合阿 Sa 啦、蔡卓妍啦佢嘅所有嘅心路歷程嘅。心路歷程就係可能佢而家係都好開心啦，咁但係佢亦都有經歷過婚姻失敗啦，甚至係分手之後都會有沮喪嘅時間。不過佢不屈不撓嘅精神咧係值得我哋借嘅。咁佢點樣去用一啲好嘅歌曲可以代表到佢咧？咁就又係嗰句啦，拭目以待。希望大家咧都會支持我個頻道。我喺呢度係楊浩 Up 嘅深夜閒聊，咁就下一個片咧就會係深夜 K 歌啦。拜拜。